中華門口咧係同呢個中聯辦嘅，同呢個中聯辦嘅主任啊彭清華先生咧就係講講道理啦，因為佢喺不久之前咧就係發表咗一篇講話，咁就將我哋同利比亞比，將中國同利比亞比，咁其實呢個當然係隱喻失倫啦，係咪？因為中共專制咗都已經六十幾年啦，利比亞都係43年啫，都冇得比嘅呢樣嘢，係咪？即係比錯咗，中共係六十幾年嘅專政，利比亞係43年嘅專政，40幾年嘅專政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咁講當然係非常之不吉利啦，係咪？即係係咪即係意味住佢會倒台啦？嗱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唔係淨係為咗社民連，而係為咗咧呢一個駁斥呢個彭清華對於自由嘅理解。佢認為自由咧就係由政府俾嘅，要珍惜，要珍惜，要珍惜嚟擁護政府。咁我哋咧就從來都唔覺得係咁樣嘅，尤其是係呢個有專制嘅地方咧，唔用自由嚟爭取民主咧，自由係唔能夠得到保障嘅，係咪？港人有權示威，港人有權示威，無需阿爺批准，無需阿爺批准，結束專政，結束專政，九官下台，九官下台，車站自由，車站自由，儀少大方，儀少大方，彭清華，彭清華，收聲，收聲，彭清華，彭清華，車站自由，車站自由。儀少大夫，儀少大夫，乜嘢啊你又？得，繼續，得，唔使，我哋而家行落去。